我哋已經安全到達哈爾濱，已經入住到酒店啦。你就咁樣嘅間房，媽，呢間房500蚊啊！而且咧嚟到哈爾濱，我哋先發現原來哈爾濱唔落雪嘅。我哋嚟咗咧係德餐洞，你睇出邊係咁嘅。其實同我哋廣東冇咩太大區別，唯一咧佢真係有啲雪，有啲雪喺嗰度，佢就係凍。其實聽當地嗰啲人同我哋介紹咧，真正你想要睇雪咧，要落到去到雪鄉，去到鄉下先有雪睇嘅。不過咧出邊嘅溫度同入邊簡直真係天同地，喺出邊你嘅手指頭都係痛嘅，赤痛。入到嚟呢度可以即刻着短袖都冇問題啦。所以今日咧先揾個地方落腳，今晚去買啲裝備，聽日咧決定落雪鄉玩係咪？雖然話落一趟雪鄉，聽講話要花幾千蚊哦，但係咧既然咁遠嚟到啦，機票錢又慳埋啦，一定要帶我媽去體驗下，自己都去體驗下，係咪？聽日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哈爾濱雪鄉嘅旅程啊！但係咧，如果你哋想要嚟玩喎，千祈唔好似我哋咁傻，直接直踩市區啊！呢度啲房單單呢間嘅房仔500幾蚊啊！成套裝備換上啦，雪地鞋也搞上啦，帽子也搞上啦，哇！呢度真係超級靚，不過咧暫時未有見到雪啊，因為太夜啦。聽日我哋再去冰雪世界，再去雪鄉玩，依家先去搵嘢食啊！好辣！